大家好啊！復活節咧又放4日假啦。咁如果下個禮拜大家識請假嘅話咧，請多3日，咁啊放10日啦，差唔多。咁啊連埋個清明同埋禮拜6日。咁咧唔得閒啊，梗係要 review 下啲槍啦。咁呢個咧就係 H&K Series 嘅第2支槍。咁啊暫時唔好 review 啲長火啦。咁啊講翻啲細蟻嘢先。咁咧呢一排咧就出咗2支新嘅 USP 啦。咁啊一支係 VFC， 咁啊另外一支就馬記啦。咁咧台上面呢支咧就2支都唔係，所以咧其實我呃咗大家入嚟咧就唔係睇新槍。咁呢支咧係舊嘢嚟嘅。咁如果大家識貨嘅話咧，呢一支其實係 KWA 系統嘅 USP。咁如果大家玩開 USP 咧，都知 KWA 咧係出咗好多 USP 嘅系列嘅。咁咧又有 USP 普通版啦，即係我呢一支咁樣啦。咁第二個咧就係 USP 嘅 Tactical 啦。Tactical 係點解咧？就只不過喺個槍管前邊咧就加咗個螺絲紋，咁啊可以上啲 silencer、tracer 任何嘢都得啦。咁第3咧就係 USP 嘅 Match。咁 Match 係咩咧？如果大家有睇《盜墓者羅拉》都知，就係喺支 USP 前邊加個襟頭，好似好型棍噶嘛。咁啊其實只不過係加咗嚿好似金屬定膠嘅嘢喺前邊，寫住個 Match 嘅啫。咁出名係因為《盜墓者羅拉》啦，咁啊2支一邊一支咁啊，擺個槍袋度好似好型啦，其實就重到趴街嘅，咁就真係好難行嘅。如果大家真係有機會買2支 USP 嘅話，咁喺馬記同埋 VFC 未出之前咧，大部分大家見到嘅都係 KWA 系統噶啦。咁但係 KWA 系統咧都係買咗 U 記個拉繩嘅，咁所以如果大家買 KWA 嘅槍咧，都係用咗 U 記個盒嘅，黑掹掹咁打開就係呢一支嘢啦。咁我呢一支咧就係普通版啦。咁普通版都有幾隻顏色嘅，咁有沙色啦，有黑色同埋有隻綠色。我記得好似就係呢3隻嘅啫，我唔記得有冇出灰色啦。嗱，咁如果大家對於 KWA 嘅系統好有信心嘅話咧，買翻呢支都冇問題嘅。雖然咧呢支嘢已經都出咗5年以上噶啦個系統，咁但係咧個街價咧都係千鬆啲啦。咁而家馬記同埋 VFC 其實行緊個價錢都係差唔多，大家都係千鬆啲。咁但係馬記係全膠身嘅喎，個 slide 啊，咁個下身大家都係膠啦。咁同埋馬記係有個 Made in Japan 嘅 logo 噶嘛，真係唔係好掂啊。咁另外咧 VFC 又係金身啦，同埋 VFC 就真係 full marking 啦。咁而 KWA 咧，因為可能要跟翻個 Airsoft 個 market 咧，所以佢已經唔可以落全 marking 噶啦。你見已經冇晒 USP 本身佢有嗰隻 marking 啦，即係嗰啲咩 day code 啊嗰啲嘢冇晒嘅。咁另外咧，除咗呢度係有個好似真槍有嘅 marking 之外咧，咁另外一邊咧已經係冇咗噶啦。咁如果你睇 VFC 嗰支咧，呢度係有個 Made in Germany 個 marking 噶嘛，咁已經冇咗噶啦。咁啊變咗6mm BB 同埋有個咁嘅 Airsoft 嗰啲咁嘅 trademark 嗰啲咁嘅嘢啦。咁下邊咧就有嘅，有個 warning 呢個 marking 係有，咁真槍都有，連 VFC 馬記都做咗嘅。咁呢一支咧就如果你話玩 marking 要玩象真嘅話咧，就一定唔夠 VFC 嗰支嚟噶啦。咁啊老實講，咁所以咧，如果你想有新買新嘅，咁梗係買 USP 嘅 VFC 版本啦。好啦，咁如果真係要買 KWA 嘅話咧，咁有幾樣嘢要留意嘅。咁頭先講咗就係個 marking 啦。咁第二咧就係如果你想睇 USP 嘅話咧，最齊應該係槍街去名場睇。咁佢應該有晒 KWA 所有顏色同埋嘅 model 嘅 USP。咁咧有一樣嘢要睇一睇嘅。咁點解我唔買黑色個版本咧？雖然我覺得黑色係靚仔嘅，咁但係咧黑色個版本唔知點解咧，佢呢一啲白色嘅 marking 咧，佢做晒黑色同埋一啲粒印，但係好淺嘅，基本上睇唔到嘅。如果你喺正面，我唔知佢係咪將個帽整薄咗定係點啦，定係佢唔知個帽用得耐咗，咁呢個我唔深究啦。但係咧係睇唔清楚嘅，即係 HK USP 啊.45呢啲咧，黑色個版本係好淺嘅，甚至乎咧 HK 45嘅 KWA 版咧都係咁樣嘅。如果黑色槍嘅話，咁所以咧我就被逼買沙色呢一支，因為沙色咧同埋綠色個 marking 都係白色嘅。咁雖然白色都唔靚仔㗎啦，原本應該係粒印嚟嘅，咁但係黑色嗰支實在做得太樣衰，所以真係買唔落手。咁另外啦，如果你真係想換 slide 嘅話咧，市面上好似係冇乜選擇㗎啦，而家我都揾唔到有啲咩靚嘅 slide 可以換落呢一個系統度啦，已經。KSC 以前都有嘅，我諗而家都冇晒㗎啦。好，咁另外咧，頭先講過啦，呢啲咁嘅6mm呢啲 marking 咧就隻色同埋 match 都有㗎啦，呢個就避唔到㗎啦。如果買 KWA 系統嘅話，咁除咗呢樣嘢咧，呢支嘢就 OK 嘅，我都買咗差唔多年零，個效果唔錯嘅。咁我之前都攞過落場打過歐多華啦，去 W28，咁完全冇改過任何嘢啦。我買翻嚟膠又冇換，管又冇搞過，淨係調咗少少 hop 嘅啫。咁
原裝嘅性能都20-30米都中到 target 嘅，我覺得係 OK 噶啦。以一支原裝手槍嚟講，因為馬記其實個 performance 都係差唔多嘅啫，所以我真係冇乜好挑剔。呢支槍咧，所有嘅性能上我都好滿意噶啦。咁除咗教 hold up 咧，係要有個 hold up 匙咁樣打開個 slide 跟住喺度撩個 hold up 咗，咁呢個比較麻煩少少啦。咁大家玩得 KWA 或者 KSC 系統嘅槍，你都預咗係咁樣噶啦。同埋如果冇打嗰條 hold up 匙咧，都幾麻煩嘅。一係咧你就揀揾個螺絲批撬，咁但係好易整爛嗰啲牙嘅。咁我都試過已經整爛嗰啲牙噶啦。另外咧就已經冇方法噶啦。咁所以咧呢個位比較麻煩少少。咁但係 KWA 嘅系統大家要接受呢樣嘢啦。咁另外咧我啱買翻嚟嗰陣時咧個 slide catch 係有啲緊嘅。咁所以咧就入夾嘅時候咧有機會做唔到 slide catch 嘅。如果冇彈嘅時候，咁咧我應該而家就做到啦，因為我都做咗少少打磨嘅。而家就 OK 嘅，咁次次都 lock 到噶啦。咁呢啲係做咗少少磨合嘅啫，因為呢個都始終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亦都影響唔到大家操作嘅。咁另外咧，隻夾咧係一個 double stack 嘅夾嚟嘅，咁個氣化一定冇問題噶啦，即係以原裝槍嚟講，一定清到夾 lock 到 slide 嘅，就算應該好凍嘅天氣都唔會太大問題嘅。咁所以呢個就大家可以放心啦。咁另外因為佢係一支 double action 嘅槍啦，所以個 trigger 係有啲硬嘅。咁大家預咗呢啲 double action 嘅槍全部都係硬噶啦，都幾難執到佢輕啲噶啦。咁 OK 嘅。咁都有 decock 嘅系統啦。咁只不過喺個 thumb safety 嗰度咧拉落去，咁就 decock 咗噶啦。咁呢個 safety 都 work 嘅，係個 safety 有少少鬆咯，因為如果咁樣摸落去咧都唔係話好實淨。雖然有啪啪聲啦，但係唔係好緊啊個位。咁但係 OK 啦，呢啲都唔係好影響你個操作嘅。咁始終一定 work 嘅先啦。咁另外佢原裝就已經係金身啦，所以就唔驚佢會爆 slide 噶啦，所以就唔似馬記嗰啲咁啦。咁當然馬記你係要落 top gas 打嘅，咁佢爆 slide 都情有可原嘅。咁另外咧就係個管啦，咁個管咧係膠嘅。咁全部 USP 嘅 model 都係膠管嚟㗎啦，咁市面上都有鋼管或者鋁管俾你換嘅，咁去依興趣揾下咧都有㗎啦，唔係好貴嘅啫。咁我呢個咧就原裝管嚟嘅啫 ，OK 嘅，唔會好影響你個準度嘅加條管，咁只不過會重少少，即係靚仔啲咯。即係始終膠管望落去冇咁有 feel 嘅。咁至於個膠身咧就正常嘅應該 ABS 個膠身啩，我都唔係好有研究啦。對於呢個膠身，咁應該真槍咧係冇呢一隻色嘅，真槍應該係有隻芥辣黃咁嘅色嘅。咁我而家就呢一隻接受啦，都唔係話好靚，但係唔係話唔得嘅。你咪當一啲普通 two 通槍咁樣玩咯。咁另外原裝槍佢都跟咗個鎖槍個匙嘅。咁而家 USP 應該 VFC 同埋馬記好似都有跟嘅，咁啊 lock 實咗佢，咁啊打唔到咁樣啦。咁另外咧就係個 Mag Catch 咧兩邊都有嘅，咁但係大家要習慣下 H&K 個系統咧，個 Mag Catch 唔係撳入去係向下撳嘅，咁啊有啲唔係好就手啦。如果大家玩開 Glock 啊、M&P 啊、19-1啊嗰啲咧，同埋因為咧佢都幾唔就手嘅，你要褪前少少個手指公咧先拉到落去嘅，咁所以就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呢樣嘢。另外隻 grip 咧都比較大嘅，因為佢真槍係一個.45口徑嘅 double stack 嘅槍啦，所以咧如果大家啲手唔大唔細咧，揸上手你會就覺得呢支嘢都幾大支嘅，即係當然對比起 Glock 同埋 M&P 嗰啲9毫米嘅槍係比較大支啲啦。咁揸上手咧，其實係同揸支 FNX 係差唔多嘅，咁啊 FNX 啦。咁揸上手都係咁大嘅，咁 FNX 都係一啲.45裝10幾飛嘅手槍啦。咁但係唯獨是有啲唔同咧 ，FNX 個 grip 咧比較圓啲嘅，咁你揸上手係比較舒服嘅。咁而 USP 咧，佢呢個位係做方咗嘅，所以你揸上去咧，如果你握槍嗰時緊得滯咧，你就會覺得呢一個位有啲頂嘅，因為佢係四方形嘅前面。咁我唔知點解咁樣設計啦，咁但係可能係因為個年代嘅問題啦，呢個真係冇乜點深究啦。但係都 OK 嘅，揸上手唔錯嘅，都幾實在嘅，因為始終支槍有翻咁上下重啦。咁另外仲有咧，就係如果大家要配燈嘅話咧，係比較麻煩嘅。如果大家玩開 USP， 甚至乎都知下啲槍嗰啲嘢咧，
你要知道呢一個軌咧唔係用嗰隻普通 M1913 嗰隻軌嘅，即係可以裝 X38嗰啲咁嘅燈咧，呢支係做唔到嘅。除咗你加 adapter 啦，咁馬記嗰支咧係有出到 adapter 加落去，咁你就可以裝翻啲普通嘅槍燈。咁 USB 係唔得嘅，咁一定要裝呢一隻專用嘅槍燈嘅。咁啊咁樣打開啦。咁你見到呢條軌咧？呢度係封咗口嘅，咁同埋咧呢個軌個 size 咧都唔係個 M1913個闊度嚟嘅，所以咧就裝唔到噶啦。甚至乎你就算你劈開呢兩個位咧，都裝唔到上去嘅，因為個數係完全唔啱嘅。咁所以咧你一定要買翻專用嘅 USB 嘅槍燈啦。咁一係咧就買翻 HK 自己嗰隻啦，一係就買 Insight 嗰隻。咁市面上都仲有真品買到嘅，應該千鬆啲就有噶啦。咁係舊年代嘢，所以係黃膽嘅。咁我呢一個咧係一個 copy 嚟嘅啫。咁我 QRF 買嘅，咁啊2嚿幾水，邊間廠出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咁係白膽嚟嘅啫。咁因為咧我都唔係好想投資咁多喺呢一支槍上面咧，所以真係買個 copy 就算啦。咁雖然真係真品真係唔係好貴嘅啫，真係千鬆啲，即係對於其他真品嚟講係平一大橛噶啦。咁但係始終都係舊嘢啦。咁但係呢個都2嚿幾水有晒 marking 咧，即係算係咁噶啦，係個做工差啲咯，即係呢啲位留得多啲。但係 OK 嘅，即係完全冇問題嘅呢啲嘢都。咁除咗 USB 之外，咁有一個 size 都可以做一做對比嘅。咁啊就係新出嗰啲45 CT 啦。咁啊 CT 個 grip 咧都係厚噶啦，但係就比呢一個薄咯。因為始終可能佢隻夾咧比較窄身少少嘅，咁同埋因為呢個 grip 比較短啲啦。咁因為我冇45本身 full size 長啲個版本，所以做唔到對比。但係揸上手係差唔多嘅，我覺得個感覺係。咁啊，仲有啲咩特別嘢咧？咁睇下大家係咪真係好中意 USP 呢個類型嘅手槍咯？因為咧，如果大家以前細個小學雞或者中學雞有打過 CS 嘅話咧，咁 CT 嗰邊係揸 USP 噶嘛，即係第一支手槍。如果大家冇錢買槍第一鋪嗰陣時，咁所以咧呢支嘢都幾打機情意結㗎。如果買翻嚟真係，我都係因為呢一個原因，所以先至想入翻支 USP 嘅啫。咁當然啦。買呢支嗰陣時咧，我又唔知原來馬記又會出，我又唔知 VFC 又會出。馬記係有公佈過嘅，咁但係嗰陣時淨係得支扮槍，我都唔知幾時有。咁原來而家都出咗。咁順帶一提咧，我都覺得而家嗰啲副廠出 slide 嘅速度都真係幾快嘅。咁 VFC 嗰支又出咗1個月左右啦，咁馬記嗰支其實都差唔多時間，都係1個月到啦。咁但係咧已經有廠出咗 slide 嘅咯，馬記已經有女 slide。VFC 雖然係更新啦，但係已經有鋼 slide 出咗嘅咯。哇！真係好似而家 LEGO 嗰個速度咁樣，即係咧而家嗰啲戲咧咪未上畫，但係已經 LEGO 係有嗰啲玩具同埋已經見街嘅啦嘛。咁某程度上其實已經係一個劇透嘅行為嚟㗎啦。咁你都知裏邊啲戲有啲咩角色，咁嗰個 LEGO 裏邊嗰啲場景可能套戲裏邊都會有嘅。咁呢個順帶一提啦。咁如果大家輕鬆啲買支馬記翻嚟，或者買支 VFC 翻嚟，你好滿意佢原本個樣嘅，你唔想搞，咁馬記打交身 ，VFC 打翻佢原本嗰條女 slide，OK 嘅，冇問題嘅。咁但係我諗座底有一半嘅人都會想買支馬記翻嚟啦，然後之後就改一條金 slide 上去啦。嗱咁即係輕鬆啲買支槍翻嚟，然後之後可能你要使多千幾蚊買多條 slide。或者係1000蚊度啦，可能女 size 冇咁貴嘅，咁變相就係你支槍個入場費都已經係咁貴嘅咯。咁另外咧，如果你係 VFC 嘅玩家咧，咁你要買條鋼身嘅 slide 啦，咁鋼身我諗都起碼2000起跳啦。如果鋼 slide，咁以之前45 CT 為例啦，我都唔應該45 CT 可以有咁多間廠會出 slide 俾佢嘅，即係支槍出咗啦，1個月至個零月左右啦。哇！有幾間廠出鋼 slide 俾佢嘅咯，哇！即係可能你已經使咗嚿錢，差唔多執好晒啦，支嘢上咗去玩得㗎啦，已經有第2間廠出咗條鋼 slide 俾佢嘅咯，哇！但係條都貴喎，都2000起跳喎，甚至乎有啲可能係3000幾。當然個 market 係好細啦，即係可能啲限量版，即係100零200條咁樣啦。咁但係哇，即係如果你已經1000幾蚊買咗支 CT 或者買支 USP 翻嚟。其實你係要再加多2000幾，再 upgrade 支槍咧，咁先叫可能滿意啦。咁當然嗱，我就買翻嚟咧，大部分都打原裝嘅啫。咁除非真係好有需要咧，我先至會換條鋼或者換個女 slide 落去。咁好多我都冇換嘅，所以咧
我而家都好少打馬記嗰啲槍噶啦，咁就直接可能買 VFC 或者買 KWA 嗰啲啦。咁因為嗰啲已經係原裝係咁新噶啦嘛，咁所以就唔使驚話要再換啦。咁所以咧，如果你真係玩手槍咧，我發覺係而家個入場費啦，可能或者你要滿意個外觀或者滿意個質感咧，你都可能真係要使多千幾2000蚊咧，你先 OK 嘅，即係冇可能好似以前咁樣幾嚿水或者千幾蚊咧就玩到尾。咁一定要俾多2000幾啦，差唔多。即係當然已經講降啦。好啦，咁啊題外話啦，咁講翻呢一支。咁呢一支如果你大家都好想係玩翻 System 7啊，或者好滿意個 System 7個表現咧，呢一支都冇乜問題嘅。即係我個人覺得就不過不失咯。即係當然如果有新梗係買新啦，即係橫掂而家有新系統，同埋我諗啲技術都會成熟啲啦，咁所以就我覺得就會買新嗰兩支會好啲。雖然咧 VFC 都有災情文㗎啦，就係話隻飛機係歪嘅，同埋話唔知個取嗰啲槓桿都係歪嘅，唔知點解啦。咁可能係個別例子嘅啫，即係都係嗰句啦，可能係 VFC 頭水槍嘅問題啦，因為 CT 都試過第一水嘅槍係可以炒飛機㗎嘛，係第二水唔知。咁一定2個禮拜再出第二批貨咧，已經改咗，個效率都幾快嘅，但係都係嗰句啦，唔知點解係要出第一批貨係會咁樣咯，有啲咁嘅問題啦。嗱 KWA 暫時就冇嘅，我買翻嚟呢支就冇乜伏嘅，都 OK 嘅。咁啊順便都可以拆埋俾大家睇嘅。咁啊拆槍個位都幾似拆19 Mark 1嘅，咁啊去到中間跟住攞出嚟啦。之後向前，咁呢度就係個內部啦，都幾特別嘅係佢用咗2段回膛彈弓嘅，咁出邊有一條，裏邊咧仲有條細嘅，咁所以個 blowback 咧都幾好 feel 嘅呢支嘢都，即係雖然個 size 唔係好重，但係幾正嘅我覺得。咁同埋佢隻飛機都幾大嘅，所以咧佢個 blowback 或者氣化咧都唔錯嘅，即係對於原裝槍嚟講，咁咪管膠啦，頭先講咗噶啦。冇咩好換嘅呢支嘢，你一係就換下膠換下管咯，冇乜好搞噶啦。咁啊底呢啲大家可以唔拆嘅，我都冇乜點做過打磨，即係就咁買翻嚟，即係落少少油就落場，乜都冇搞過，管又冇搞，膠都冇搞，甚至乎啲夾都係就咁打完之後就算，我都冇乜點做過保養。都 OK 嘅，暫時都即係呢一年啦，呢一年都唔係話太差嘅，而家個表現都我都攞過2、3次落場啦 ，CQB 同埋歐多華都攞過，都冇乜問題嘅。